今日嚟黃大仙市呢間靠得住粥麵小館，米芝蓮推介，同老婆一齊食，試下佢個午餐先。仲有呢個腰果爐，啲茶係蘋果茶，腰果爐真係好鬼香啊！呢個薏米水粥料，雲吞係細細粒，都幾好食噶。個乳鴿就有啲唔似張圖啊，不過裏邊都多汁嘅，魚好新鮮，食得過。地方細細，埋單唔貴，記得訂閱啦。